大家好，我係最中意打邊爐嘅燒芬邊爐。今日呢，我哋就要去桂林去旅行啦。我哋就由呢個深圳北站坐高鐵去到桂林北站。我哋今次坐嘅高鐵係和諧號，咁我哋上車啦喎。上到車呢，我哋今次坐嘅一等座，個上到車嗰陣個座位係好寬敞嘅，好舒服嘅。咁雖然淨係得半個窗，不過都睇得都算清晰。上到車呢，我哋有一盒嗰啲零食啦，同埋一支水。零食有梳打餅，有金桔乾同埋芒果乾。喺高鐵上等咗3小時16分之後呢，我哋就終於嚟到桂林啦喎。咁我哋就要準備去上酒店睇下啦。距離桂林北站大約半小時嘅車程呢，就嚟到呢個錦江都城酒店。呢個酒店呢，好特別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圓柱體嘅建築物。大堂設計都裝修得好靚。呢度呢就寫低咗呢間酒店附近嘅景點啦。嚟到桂林嘅第2日呢，我哋就嚟咗呢個東尼古村呢度參觀喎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咯。呢度裏邊有好多風景。呢度仲有啲好靚嘅古代建築物添。呢度仲有古代人中國嘅睡房添。靚嘅景點梗係會配啲靚嘅紀念品啦。呢度仲有得坐牛車添。第2晚同埋第3晚，我哋就會住呢個妙奇幻酒店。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呢間酒店有幾奇幻咯。入到嚟有個大堂，最搶眼嘅就係有個兒童遊樂場，有波波池嘅添。上到嚟房間呢，就呢度好靚嘅，呢度有啲茶水。有部大電視，仲有個大浴缸。仲有個小帳篷。咦？點解你喺度嘅？入到嚟呢間房就有個太空人、太空主題嘅一張床啦。呢度就係個浴室、廁所。
咁酒店就介紹到呢度啦。酒店嘅9樓仲有個好靚嘅天台。第2日嘅早餐，我哋就嚟咗酒店嘅自助早餐店食早餐啦。首先呢度有部咖啡機，有糖漿，之後呢度有果汁，有牛奶，又有豆漿，又有啲穀物。呢度就有白粥，有皮蛋粥，有綠豆粥。呢度有沙律，呢度有炒麵同炒飯，一啲蔬菜，呢度有蓮藕同埋菜。又有排骨同雞蛋，又有粟米同番薯，之後呢度有啲點心，呢度有啲麵包，麵包可以舔士多啤梨醬或者藍莓醬。呢度有水果，又有啲乳酪、甜品同埋西餅。食完早餐就嚟咗呢度御龍河呢度嚟坐竹筏咯喎。坐完竹筏之後，我哋嚟咗興平古鎮度行街，我喺嗰度都影咗唔少靚相。第4日，我哋去咗渣甸坪車遊車河，去咗一啲草原玩。最後，我哋去咗草坪碼頭呢度影相睇風景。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住 subscribe，大家拜拜。